虛擬揾情，Welcome to my channel。今日去酒店附近嘅 pub 食晏晝，聽講英國每個區嘅 pub 都有自己嘅特色嘅。今日天氣都幾熱啊，大概34度。前面過馬路個男人件衫都濕晒。去到個 pub 門口個價錢牌啊，同埋餐牌咧都幾吸引。咁而入到去個 pub 裏面咧都好有英倫風。咁都唔使考慮啦，就呢間啦。我哋大家咧都想食個牛扒三文治，咁不過結果咧就唔係咁好食，下次都係唔好叫同一樣嘢啦。薯條咧應該係最好食嘅。咁點解今日咧我哋會揀咗酒店附近咧？因為一陣間我哋都會分道揚鑣，咁彭彭就會同中學同學聚會啦，而我咧就想去 Liverpool Station 嘅 Eataly 行一行。出到去 station 咧，就唔知道轉左邊啦，定係右邊先至係 Eataly。咁好彩有個商店嘅 security 就話俾我聽，轉左直行，你會見到一個好高嘅 building，個東東頂就係㗎啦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咧，就發現 Liverpool Station 其中一個出口咧就喺 Eataly 隔離啫。咁但係我都行咗好少路，我都見到 Eataly 其實都好容易揾嘅。咁最後咧我就揾到啦。咁一入到去 ground floor 咧就有咖啡啦、蛋糕啦、小吃啦、外賣部。咁我都打算咧走嘅時候買個 tiramisu 返酒店慢慢食嘅。再直行咧就係 food hall 嚟嘅，咁現場咧就有披薩啦、三文治同埋意大利粉，咁可以即場喺嗰度食埋都得。咁 escalator 右邊個牆咧，嗰啲掛飾都好特別，咁可以上面欣賞埋。上到去2樓，望出去窗外面嘅 building 咧就更加清楚，咁可能有冷氣嘅原因咧就更加舒服。咁除咗可以睇貨品之外咧，仲可以一齊睇埋窗外面嘅建築物。到咗我最心儀嘅薯片 session 啦，薯片嘅價錢有啲同加拿大差唔多，牌子我有啲我都喺溫哥華見過嘅，不過咧就係未見過桶裝嘅薯片，都幾特別，都好想買。咁但係因為之後我要上 cruise 嘅原因咧，攜帶就唔係好方便，所以最終咧我就買咗袋裝嘅。之後咧又俾呢個綠色嘅 section 吸引咗，原來全部都係 pistachio 嘅產品，咁真係有好多選擇喎。因為太熱嘅原因咧，所以我最終就冇買到 tiramisu 返酒店食。喺 Eataly 嘅斜對面咧有個地方叫 Box Hall 嘅，咁原來呢個地方咧係一個 food hall 嚟嘅，所以大家如果食 lunch 嘅話咧，可以多一個地方選擇。喺片尾裏面我會加張彭彭喺 Chinatown 影嘅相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